大家好，其實我哋而家喺哥地，我哋嚟到最後一日 Day 3，去食呢個自助嘅早餐 buffet 炒河。OK 唔得，我搶啊！正常嘅腸味啊！個蛋冇味。咩啊？我繼續唔記得講翻句，唔好意思。前兩日去飲溫泉嗰度咧，可能有啲少啦。因為咧整下，因為整下，我拍下咧無啦啦拍唔到，冇電啦，冇個機，即係乜都拍唔到。咁所以咧就冇去到冇拍晒成個浸溫泉嘅過程啦。我哋咧原本咧就係11點先要交房離開嘅，但係呢度咧佢嘅指定 check out 時間咧係12點，一定要你走。咁咧我哋因為跟團咧仲有好多活動，所以咧我哋尋日11點半，今日要去第二個地方睇呢啲特別嘢，所以就要10點半俾交房啦。我哋咁所以咧今日就會早啲離開嘅。喺尋日嘅音樂噴水池啊，音樂係我自己配落去嘅。點解我話音樂自己配咧？點解你哋會問我點解唔同我配音樂啊？跟住點解咧？因為佢根本就冇音樂，所以我要自己配。好似我都有。哦，好大塊煙肉啊！揾錢都唔關我哋事嘅，應該肯定會啦呢樣嘢。你估我哋一同後生啊？哇！有啲煙燻味，但係好凍。我們這段吃的是小籠包。小籠呢個都 OK 喎，嚟啊！嚟，成碟攞去啊！食住先咯。啊，不對，裡面是什麼樣子？小籠包。冇。你食唔食呢啲炒河粉啊？炒河粉。雖然今日人多，但係我坐呢個位，我咁啱可以做到個角度。嗰啲麵有，你要咩麵啊？琴晚應該可以拍到咧，因為分台啊，琴晚。琴晚分咗4人台同6人台，所以就唔得啦。所以就好好多。好正。有冇聯絡？邊啲啊？我唔多。好味。去攞。唔好意思，可能收音係會比有咪嘅衰少少。點解有咪嘅衰少少？因為我個頭向下跌啊。因為啲衫，我今日着嘅衫有帽啊，去睇呢個。今日有帽喎件衫，所以跌咗落去。好，而家準備攞啦，翻去就走啦。張凳啊呢度，俾你搭 lift 坐，舒服。各位觀眾，拍啊拍得早啊！我剪片啊真係剪得，真係剪片啊真係剪得千年遠啊！好，上車。拍片啊拍得好啊，剪片啊剪得千年遠啊！
好，10點半出 out，let's 翻去1、2上車。啊，翻位坐，坐低啦。原本11點嘅，10點半走我哋。有第2樣嘢要做我哋，所以10點半走。呢度一架港車都冇，希樂福嗰度係全部都係港車嚟嘅。呢個馬術啦，草泥馬喎。影草泥馬。就係咁啦，繼續行。Hello。你浸沙喎。出嚟影咪得咯。會有貓。真係有馬。草泥馬嘅地頭啊！哇！非各位觀眾可以睇嘅嘢，冇必要唔好嚟睇草泥馬。我見到草泥馬啲 friend 啊，佢嗰啲啊，撥聲嗰啲嘢啊，我見到草泥馬會喺身上撥聲爆出嚟嗰啲嘢。好大陣，哇塞，哇，差啲爆粗，喂，睇住個地下，差啲爆粗，我見到啲嘢。我邊個啱 WeChat 俾翻你？上邊咧就唔係我哋睇啲咁平穩嘅，佢會有啲咁樣震啊，好奇嗰次。跟住俾我拍個尾啊！一陣間咋？點啊？哦，冇嘢，你繼續就得㗎啦。媽，你可以停，跟住俾我講幾句。哇，好得喎！我啱啱騎完馬，好大隻馬。佢有機會送啲好好嘅嘢俾你。喺入面呢隻。哇！好多好嘅嘢，佢送咗好多好好嘅嘢俾我喺入邊。哦，呢個做咩啊？呢個反省緊啊！哦，車電喎，呢個係換血馬出咗嚟，呢隻係佢呢隻係叫咩？唔知啊！啱啱我喺馬場度見到騎馬嗰度見到馬仔啊！呢隻出咗嚟，呢隻喺望緊出面，睇緊出面嘅世界，見到人啊，見到好多人。血汗啊！哦，呢隻，
呢邊又冇咗隻。哦，呢隻都好勁喎，你睇下。呢隻就都好勁，喂，呢隻冇咁大隻喎。好，出翻去啦。咦？做乜啊？佢啱衰死落你度啦！你咩啊？做咩啊？點解離佢咁近喎？你唔好離佢咁近。你唔係離佢咁近啊？哦，而家影咗先。我哋酸到最近有隻 BB 啊喺入面嗰度啊，嗰度好大隻，好細隻啊！但係二邊嘅馬，哇！呢隻走咗喺度，你睇下，呢隻好純血喎，哇！呢個真係要打格仔。呢隻又冇咗啦，佢隻雞雞，哇！呢隻又唔喺度，好燥啊！呢隻好燥啊！呢隻，好睇喎，新疆嘅喎，呢個應該唔係啊，哇！呢度有一隻喎，哇！單人屋，安樂的家居單人屋啊！一個人住，知唔知道啊？呢隻好燥底喎，我唔覺得佢獨居啊，咁燥底啊！佢咪會打啲中啲噶？佢好燥底喎，呢隻真係。燥底到咧，後面咯，入面個第二隻尾二嗰隻都好喎喺度。你係燥底到嚟嘛？嚇咗你啊！一行就走啊！呢度有4隻。就係咁啦，入面都係一條路嚟啦，冇嘢噶啦入面，因為成個牆係呢個圍欄啊，呢個圍欄邊係最後噶啦個牆，之後冇動物噶啦，除非有野生嘅貓狗啊，流浪嘅貓狗咯，除非有。哦，哇！使咪放到18金？望咩望？嚇呢隻你望咩望？喂，呢隻咁嘆咧，瞓喺度唔使乜坐喺度唔理啊！呢隻喺度食，呢隻喺度行嚟行去，呢兩隻喺度互片的草泥馬。又望，哇！呢隻唔喐嘅喎，隻跛係跛咗啊，定係坐咗喺度？呢隻有喐啦，呢隻喺度專心做嘢。後整個攞拎呢隻嘈喺度，呢兩隻唔知搞乜，好走啦，係咯，翻車咯，走啦。車有錢了，我們上車。好，呢度就係咁樣啦，簡單。今次呢條片係會3日都剪埋都會喺同一條片入面。
所以可能會超過90分鐘。唔係可能係直頭會超過90分鐘㗎啦，咁條片。最多睇下，最多唔好點睇咯。好啦，翻位。繼續啦，就心嘅時間真係過得特別快啊！準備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好，最尾一站嚟到購物公園，離開咗前啦，去購物公園最後一站去食魚㗎。之後我哋就返香港啦。係啊，係香港啊，即係代表呢個代表2025至26年度清遠等我諗下先。清遠3日2夜清遠跟團篇就嚟結束啦。好，去最後一站啦，而家好正茶味或手作漢堡創意飲品個披薩。呢度係書店啊，西佛書店，是本書店。這裡有很多東西買的，呢個買中文先，呢度勁多嘢買咯。呢間乜嚟㗎？唔識英文啊！係有啲機械人咯，咁紅嗰間嘢。而家呢度，而家呢邊都未到龍山，都未到龍山啊！咁紅，而家紅色熱潮啊！而家嘅熱潮顏色係咪 red 紅色？呢度有唔識睇，我識講過，我唔係幾識睇呢啲簡體字。慢啲少，好難睇。就叫做今次呢條係超級長嘅，你哋唔好話我啲片太長悶啦嚇。咁你訂住個 MV 已經有同大家提到過，如果唔係咁樣，點叫真實啊嚇？好興嘅嘢，紙溝啊！我好中意紙溝啊！陣間有得落去嘅話，我落去朝聖啊要。係啊，軒生，我想落去朝聖啊！唔知有冇機會落去朝聖咧？話好多嘢啊！哇！人群特集，係咪有夾公仔啦、扭蛋啊？食嘅有最多，記錄下先。跟住咧有最好嘅，紙溝啊！軒生愛 like。天生 like 紙溝啊 ！I like 紙溝啊！好正啊！我呢度全部都係食嘅。我3個識路，你識路，我唔識路。哇！我話俾你聽，我邊度企乜嘢我都。哇！乾冰啊！有啲餐廳會提供凍檸茶。正常嚟講，大陸嘅餐廳全部都會有一個櫃仔，跟住好多嘢飲俾你斟。不過係飲咩咧？唔知熱嘢又有嘅，凍飲熱飲都有。東洞韓式小館係食鍋物類嘅甜點餐啦。我喺深圳食，呢度都係，好似呢度係深圳嘅一部分。我喺深圳食嗰間，我喺和平廣場食嗰間
係燒鵝嶺。哇！下面發癲啊！我都準備發癲啦！我陣間我想落去朝聖都，我而家想落去朝聖都，我想食飯啊，大佬！依家啊？唔係啊！而家天生汪想落去我天生汪想落去朝聖多過食飯喎！哇，好熱啊！行啊！攞位啊！而家去叻個鋪頭，哇！真係要碌頭雞 ，Go 啊！I let go 啊！Let go，Let go 啊！哇！太高年紀唔啱我，好，拜拜。有人過得特別快啊，真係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清遠之跟團之清遠3日2夜篇就圓滿結束啦。好，咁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有機會會再拍入好多嘅旅遊 vlog。好，咁呢一個就係呢個清遠跟團3日2夜旅遊 vlog 啦，就係咁樣啦，最後嘅結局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你 OK 咗細我啊？呢一條片有冇睇呢？各位觀眾中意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記得 subscribe 要撳下面嗰個掣啊！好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